你中意睇呢本書啦？嗨，係啊，好耐冇見。我尋日喺商場嗰邊行下，咁啱好見到呢本書，跟住就買咗去睇下。今日咁啱竟然喺度做到你，真係好巧啊！係咯，你覺唔覺得呢度有啲焗啊？不如我哋出去傾下偈啊！好啊，我都睇到有啲暈暈地，出去睇下得冇？咁你呢排搞緊啲咩啊？你話大學畢業之後，係啊，我仲讀緊書啊，最近寫緊一份關於四維空間嘅碩士畢業論文。我以為你讀緊文學添。本來係㗎，但係大學4年對住啲文縐縐嘅文字之後，我覺得文字真係好空洞。譬如話，我好開心可以見翻你咁啦，你一定唔知我有幾開心嘅。所以我想探索多啲關於精神層面上面嘅嘢，就好似點樣將一個人嘅思想直接傳達俾另一個人咁呢。我好似講得有啲多，你對呢啲好似冇咩興趣。冇，一啲都冇。咁你呢？你係咪做緊能源科技啊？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之前同佢講嗰個係個 project 咧？嗯。將啲網絡帶去發展中國家嗰個，真係好神奇啊！我發現原來即使係美國有咁先進嘅國家啦，都係成25%人喺度冇網絡嘅。哇！係真嘅。咁依家我同另外8個朋友一齊做緊呢個 project，目前就揾緊啲投資者去擴大個規模。當我見到啲比我更加不幸嘅人，我真係好開心有呢個能力去幫到佢哋。你明唔明啊？我聽日要去德國參加一個和平會議，如果順利嘅話，我應該喺紐嗰邊做開荒牛。德國，真係恭喜你啊！咁即係話，你聽日就要飛啦？嗯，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今日會過咗嚟呢邊，可能係見到呢本書令我諗起你啩。你邊個浸落啊？同你一樣。點解你次次都要嚟呢度嘅？你係咪真係試過得㗎？你有冇聽過科學會同你講，我要證明俾你睇，信我；而信念會同你講，信我，我要證明俾你睇。所以個重點就係信。你知唔知呢？以前啲人如果話你好叻嘅話，係類似一隻守護神咁樣嘅去睇住你。譬如話你畫畫好叻啦，其實係隻嘢畫畫好叻。但如果話你畫得好唔掂嘅話，其實係隻嘢好唔掂。哇！我真係好唔中意呢種思想，講到好似我哋全部唔使為自己嘅生命負責咁。其實我覺得要為我哋自己生命負責任嗰個就係我哋自己咯。譬如話，我喺船上面見到你同你打招呼，我要自己負責。我同你嚟呢個廟一齊參拜都係要我自己負責，諸如此類。我反而覺得有啲嘢喺背後望住我，我會安心啲。世界上有太多嘢係未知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係我幫日四社群做嘢嗰時候學懂嘅其中一個道理。就好似我尋日見到呢本書咁，今日就撞到你。呢個一定係冥冥之中已經注定好嘅。我覺得你一定知道今日係咩日子咯。你係咪專登嚟㗎？你真係好唔識講大話。冇，我真係咁啱咋。又咁做真係好奇怪。上次已經係幾時話？2、3年前，呢種似曾相識嘅感覺真係令我有啲起雞皮。尤其係而家有咁多嘢都唔同咗。係啊，好似你而家唔會食到成面都係咖喱。係啊，睇嚟我真係成熟咗好多。但係唔係啊，我嘅意思係呢度所有嘢都唔同咗。又或者係我啦。以前嚟嘅時候，我個腦會對呢度有好多好浪漫嘅投射。個天啊，個海啊，同埋呢度所有嘢。但係而家再一次嚟到，反而覺得呢度真係好似個遊客景點。我個腦真係未化晒所有喺度發生過嘅細節。我再一次嚟到嘅時候，一啲都冇被經驗到，所有嘢都淨係發生過喺我個腦度咁。係啊，我知道你講緊啲咩，我都有呢種感覺。但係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大個咗咯。以前我哋嚟嘅時候，會即刻衝上山去追夕陽，去花大量功夫去準備野餐。但係依家我哋寧願周圍行下，吹下水。我覺得咁樣反而冇咁攰。但係你唔會覺得好壓抑嘅咩？我哋都唔會再享受以前中意嘅嘢，就好似俾生活榨乾咗咁。我覺得人係一直改變緊嘅，
呢個係生命中嘅其中一部分，有冇話好定唔好，咪就係咁咯。你頭先話冇咁攰，即係你之前一直就跟我。除非係我超人先可以俾自己攰成咁啫。我嗰時係好享受嘅，只係依家唔同咗啫。你知唔知點解之前我直猛同你上嚟？因為我之前驚爬嘅姿勢會好樣衰，好似隻蜥蜴。好彩而家唔會再諗呢啲嘢，因為呢度嘅風景真係好靚。咩話？原來你一直諗埋啲咁嘅嘢㗎？我仲以為你覺得同我一齊太悶咋。咁你知女仔就係會在乎啲咁無聊嘅嘢㗎啦。不過好彩我而家唔會再因為啲咁傻咁膚淺嘅嘢而損失啲咁好嘅風景，因為呢度嘅風景真係好靚。而我應該一直好靜，因為我唔知點處理呢啲突然之間靜咗嚟嘅畫面。真係好奇怪，點解我哋之前未試過咁樣傾偈？我記得我之前每次問你話你今日點啊，你都會話我今日喺政治專欄睇到一啲，其實我一啲都唔在乎個政治專欄講咗啲咩，我寧願你同我閒話家常，例如話今日嘅巴士好逼，又或者你 professor 講咗啲咩難嘅。我之前一直覺得我嘅生活太平平無奇，你話我嘅生活就好似讀書睇新聞見到嗰啲人咁，日日去玩去開遊艇，咁精彩就話啫。但我唔係啊嘛，我覺得我嘅生活就係一個普通學生仔咁，嘛就係咁咯，冇咩特別。係當我大啲嘅時候，我先明白，原來一啲細小嘅諗法同無關重要嘅嘢，先係大部分人嘅生活。然後你覺得好慘淡？冇，反而相反。好快接受咗啲嘢就係咁嘅。如果我2年前咁同你講，我應該會尷尬到跳咗落去，而唔係好似而家咁同你講當年，講依家嘅諗法。咁我哋啱啱真係點啊？我哋講咗我哋嘅冇感覺。點解當我哋唔再需要呢啲嘢嘅時候，先可以咁容易講出口嘅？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係2年前嘅話，我最想就係同你有呢一種咁深入、咁有個人色彩嘅對話。但係反而而家我冇咩執着，就好似有取之不盡嘅擺喺我面前咁，而且都唔係咁難啦。我以前真係好誇張嘅，同你傾偈呢又會傾到失眠，覆你一句又要問晒成村人。哇！真係諗翻起都好癲，而家點都唔會再咁做。不過又唔係嘅，我諗個個都經歷過呢個階段喎。咩話？點解我一啲都感受唔到你緊張嘅？同埋都唔覺得你怕醜啊？咁唔係個個怕醜嘅反應都一樣噶嘛？有啲人佢會嬌羞咁低頭，當然呢個係你哋大部分男性最中意噶啦。咁有啲人又會因為怕醜，反而扮到更加冷靜，更加唔在乎。有啲人又會好直接咁講出嚟。總之唔係每個人對同一種情緒嘅表達都一樣啦。雖然我哋已經識咗好耐，但係我覺得今日先係我哋第一日認識咁。我哋以前傾嘅政治、經濟、環境睇返，原來都唔算得啲咩。你話如果冇今日呢個巧合嘅話，我哋仲會唔會有機會咁樣講返嘢啦？唔會，我哋只會唔再聯絡對方。人總係需要啲推力嚟推佢哋前進。所以德國係啊，喎，你真係唔記得今日係咩日子？我梗係記得啦。我哋第一次見面就喺度㗎嘛。我只係唔想變得咁明顯啫。如果你唔記得嘅話，我會覺得自己好傻咯。我甚至唔記得咗點解我哋會停咗傾偈。有可能我只係喺度懷緬緊過去，又或者我真係仲好享受喺你隔離。咁我哋而家點啊？我唔知，我哋而家已經係好唔同嘅人，但係可能就係因為你變到你而家呢個陌生人咁，我反而覺得同你變得親近咗。我以前以為將來會有好多次機會同唔同人
人培養感情。但係當我大個咗之後，望咗之後，真係唔會再有咁多心思去認識一個人，起碼唔會好似細個咁，對每一個相遇都充滿好奇。我原本以為每一個人只係生命裏邊嘅其中一個過客，但原來過客都可以分好多種，有啲只係經過，但有啲經過之後會留低埋痕跡，順便改變埋自己嘅步伐。行下啦〜